妈媽。哎呀，坐定啦，坐定。揾翻我。我咁樣得唔得？唔該唔該。Thank you。你睇個天，你睇我大魚就嚟啦，咁翻去啊，真係濕晒身㗎啦，冇呢個圈㗎啦，呢啲濕晒㗎啦，係嘛？我都冇啦。我嚟拍少少睇數字啊。好啊。嚇？係啊。下一站海蘭花園北站，próximo parada Yolanda Asa。下一站海蘭花園北站。Next stop is Pelican 下站。我心諗今晚佢打電話嚟。下一站沙水1，próximo parada Asa。下一站。你仲整食嘅時候去買啲壽司翻去食啊好嘛？啊？去超市去百佳，唔係去。三年。啊？三年。三年。翻屋企先。買啦，上翻去啦。買埋翻去成啦，出嚟唔出㗎啦，媽唔出㗎啦，我㗎。呢度買。知唔知？你翻去唔出嚟㗎啦，我開工㗎啦，翻嚟出翻去。我睇日翻嚟㗎嘛，即係琴晚咁嘛，我又翻嚟同你去玩㗎嘛，你有打機㗎嘛，知唔知啊？一陣間啫嘛，一陣間咋，我去買嘢啊，我去買啲嘢啊，即刻又翻嚟啊。我買十支煙。兜翻先過粵興嗰邊啊？到過啊？係咪到過啊？即係呢啲唔係粵興，會有月經啊？我知啊，即係呢度兜翻先翻去係嘛？兜個沿路咪翻去咯，行高頂馬路。哦，即係兜9號跟住翻嚟。入9號嗰邊嘅，入9號村嗰邊嘅。咁驚唔驚？驚成台灣嗰邊啊？驚！我哋過埋嗰個珠江公園就入台灣㗎啦。哦，我以為你兜去9號嗰邊。冇9號村啊。好玩啦！捉住啊！即係你。咁樣好唔好？帶住嘅係啦。
係你間就算喺個巴士站嘅話，一定深刻嘅可以做。絕對冇嘢發生，絕對唔會發生曬啊！真係好慘。個個都企晒，個個都係企晒喺張凳度。下一站，鐵北大馬路站。中文啦。下一站，天府大马路总站。Next stop is Admiralty Terminal。一條波落去咯，跌咗嚟唔得嚟。喂，講一講。但我哋呢度都難喎，你唔係幾方便喎？係啊，因為我哋呢度好多人啊。總站嚟㗎？嚇？呢度唔係總站嚟㗎？唔係總站啊！我開門得開，呢度唔係啊！冇辦法啦，新福利嘅問題就係新福利嘅問題，我哋幫唔到啦。唔係啊，澳巴佢唔會講站啦，跟住你大路中站，所以都係福利嘅問題。冇人帶入去嗰度。啱明啦。呢喎，佢淨係佢全部位都係有咩嘢嚟啊？冇位。下面，我帶住啲啊。
要起輕軌啊！睇下輕軌嘅重要性啊 ！Oh my god！
我去没去太远。緊握扶手，呢條乳豬枝啊嘛。做咩做咩？我哋嘅 spare 枝，係我哋嘅 spare 車，真係好嘅。下一站黑沙海灘。下一站黑沙海灘。Next stopping 黑沙面。心都咁熟悉嘅。屌！唔知係咪呢度啊？但係求其啊，我明。誒，扶穩。車皮文青緊握扶手。咁樣轉翻嗰啲啊！喂，陣間坐翻呢部出嚟。呢部好快，好似快遊戲喎。我而家淨係準備翻室內嗰啲。我哋而家要去營地街市，即係對面海。去咗蝴蝶谷轉嗰邊走先啦。灣大馬路。灣大馬路即係叫山洲運街。OK。咁我呢部車幾好揸。呢啲車係好揸 feel 到。咁電動車我都好揸個柴油。啲掣又靚，個光又正，快靚正。都停咗雨啊！咁好笑點我落車啫？我一上車落雨，跟住我就嚟到啊停雨就係。呢咩道理嚟㗎？班車到達終點站，請各位乘客攜帶所有私人物品落車。